自從舊年吳庭欣同影星顧美華妹夫馮朝澤傳出緋聞之後，風波一直沒完沒了。即係咧有啲避忌，即係譬如話，我今日如果係有啲咁嘅事發生，我就唔好咁理直氣壯。尤其喺顧美華胞妹顧麗華5月不幸自殺身亡事件，似乎更加係發展到一發不可收拾。而飽受喪妹之痛嘅顧美華日前喺電台大爆胞妹自殺之謎，更對第三者多番指控。外界矛頭不其然直指吳庭欣，受盡千夫所指，備受全民困擾嘅吳庭欣，終於選擇打破沉默，首度開腔，為種種傳聞作出真情剖白。各位觀眾，呢日我哋 CN 有吳庭欣 Lulu， 你好。你好啊 Albert。咁其實近排都好多事發生啦，好多傳聞啦，特別係當馮朝澤太太過身之後咧，咁事發都超過1個月啦。咁好多人都相信會揾你做訪問嘅，咁但係點解喺呢個 moment 你會選擇上嚟 CN 首度開腔咧？其實我今日嘅剖白咧，就唔係為咗贏盡人心，令到啲唔相信我嘅人去相信我。我只不過係覺得係啦，依家係時候要出嚟講嘢嘅，因為我屋企人啦、我朋友啦、支持我嘅人啦，都同我講話 Lulu， 你到依家唔可以仲係覺得清者自清，唔出嚟講嘢。咁同埋再加上我亦都面對好多傳媒嘅壓力啦，譬如我一日之內可以接幾百個電話，同一秒鐘有2個電話打入嚟嘅，咁有一個就我聽啦，一啲就飛咗線翻屋企啦，咁媽咪嘅電話又響啦，咁我爺爺啊80幾90歲，即係我都唔知道點解人哋會有佢電話喺度問好多好刺激性嘅問題。我覺得我依家咁遲先出嚟，其實我係好對唔住一直支持我嘅人，因為其實我爺爺好擔心我啦，佢好擔心我嘅事業啊，各樣嘢啊，佢同我講話，Lulu 啊，如果公司唔要你咧，唔緊要嘅，爺爺咧會支持你，你可以返美國同 master。啲學費咧，爺爺會出到錢俾你讀。咁你妹妹啱啱畢業，你可以同佢一齊報到 master， 大家有個照應。咁我覺得喺呢個時候，我要保護我屋企人，要多謝我身邊嘅朋友，要多謝公司嘅支持。我唔可以唔出聲咁自私，我唔可以覺得清者自清，但係其實我一路都冇諗過去逃避。外間就覺得你係潛水玩失蹤，甚至可能公司話本身啲通告有你嘅名都突然間冇出現。咁你呢個點解釋咧？因為其實咁啱，我妹妹5月23號喺美國行畢業禮，咁係其實全家一齊已經 plan 咗話我到時會一齊去LA 啦。咁其實我4月尾已經同公司請咗假，因為我知道5月29號咧就係台慶。咁我覺得我1個月之前請假都應該有足夠嘅時間俾公司去 prepare 到底我使唔使彩排啊，使唔使為台慶做節目㗎。咁我當時我係請咗2個星期嘅假咁樣咯。咁所以事發之後，我自己都好混亂啊，個腦中都一片空白，我根本都唔知道應該點樣去回應件事。成件事件或者傳聞都好啊，咁矛頭直指係你，有啲嘅含沙性，亦都冇指名道姓啦。簡單啲講句，其實你係咪第三者？我唔係，我同嗰位男人嘅關係其實只係普通朋友。咁我哋上年識嘅啦，其實都係一班 friend 咁樣出去食飯啊咁樣。咁當中其實即係有一日識咗佢啦，咁都覺得佢都係一個幾 nice 嘅人嘅。咁當中有幾次食飯咧，就即係佢哋做生意嘅，就提過下啲投資嘅嘢嘅。咁我哋有幾個 friend 咧，亦都
有跟住咁樣去買咗嗰隻股票嘅。咁就係因為可能呢個原因啦。咁你買咗股票之後，你都會擔心啊，或者想了解多啲佢間公司嘅情況啊。咁變咗嗰一段時期咧，我哋係大家一齊出嚟食飯嘅係咯，出嚟食飯嘅機會就多咗咯，就係咁咯。你認識佢嗰陣時，你知唔知佢有太太嘅？因為我覺得識朋友，無論佢係已婚或者未婚，即係其實大家都可以做朋友。咁亦都佢又冇同我哋提過佢屋企人嘅，佢有太太嘅。咁跟住我印象之中，我亦都唔記得，我冇印象佢係有戴過結婚戒指嘅。咁所以係咯，我係唔知道佢有家室嘅。咁你話你都經常同一班朋友出嚟玩啦。咁你有冇試過同馮生單獨約會咧？有，我覺得我最錯就係同佢單獨出街，就令到件事搞到咁大。咁即係其實你有冇諗過同佢有發展嘅空間咧？我完全冇諗過。因為我自己有我自己嘅感情生活。你係有拍拖嘅？我有。咁佢知唔知你有男朋友？其實我諗好多人都應該知道，即係因為好多其實報章雜誌其實都有影過㗎啦。係啊。你男朋友係張雲基？其實我唔想牽連咁多人落去咯。不過即係我係有男朋友嘅。咁你總共同阿馮兆澤出嚟單獨約會幾多次咁啊？幾多次我就冇特別去數過，但係次數就真係唔多嘅。係啦，跟住因為件事俾人影到之後咧，我哋其實都有避忌嘅，都冇乜再點出嚟。第一次俾人影到之後，佢就打俾我，就話好唔好意思啊，嗰件事就影響到你嘅形象啊。咁即係出嚟可能大家傾翻，亦都係同你 say 個 sorry 咁樣。咁我話咁其實我一班 friend 喺度，咁佢話咁不如我送你翻屋企啦。咁嗰晚佢就送我翻屋企，咁其實真係好短嘅一段 conversation 嚟嘅。佢就話，跟住我就話，咁點解你唔企出嚟為我澄清下咧？跟住當時即係嗰段新聞之後，我先知道佢係有太太嘅。佢就同我講話，我太太係有病嘅，佢係唔受得刺激嘅。咁即係佢話希望我亦都可以即係大家都希望件事可以慢慢die down咁樣啦，亦都咁我話好啦，咁既然係咁即係大家以後就唔會對傳媒再回應呢一件事嘅。傳聞第三者曾經收過馮生160萬嘅訂煲費。咁你有冇收過呢啲160萬？我絕對冇收過，我1毫子都冇收過。相反，我仲投資咗啲錢喺佢公司度。依家啲股票仲係 hold 緊，仲係揸住緊。我根本就冇喺佢身上得到任何嘅好處，根本就冇金錢上嘅瓜葛，亦都有